今日現年7月1號，本來上星期都諗住去無印，今日放假，所以終於出發。咁首先搭 lift 上去美食廣場嗰邊，每次兜咗好耐先到，今次直接跟住 app 過嚟。我就記得係有間 Chanel 兜過去就好快到，應該係呢個彎位。果然一轉就到啊！跟住唔知點解影極都係曝光嘅呢度。再轉過嚟呢邊就係門口，舒適感從何而來？本來係想買日本嗰隻米餅，但係兜咗一圈好似唔見有貨，都係呢啲做緊特價。呢啲台灣出嘅地瓜片，仲有新出嘅啫喱。最後買咗支蘋果味嘅烏龍茶，跟住又想再去睇文具，但係今次冇買筆。本身諗住拍無人買嘅開箱，但係有啲買咗嘅畀咗人食啦，已經。咁無啦啦就買咗100蚊，咁買咗呢個台灣出嘅地瓜片，跟住同埋呢啲唇膏咧，本身想買嗰個液體胭脂藥茶都 OK 嘅，咁同埋一件58蚊特價嘅 T 恤啦 ，XL， 因為女裝着唔落，所以就買咗男裝。係啊，跟住又買咗呢本簿。點解我唔記得之前買過咩 size， 今次買咗 B6。咁我之前買嗰個係一直係啊，真係大少少嘅，我就係記得之前買嘅 A5 啦，買咗好多簿，跟住未畫完咁樣。到底除咗一輩子用不完的筆，仲有一輩子畫不完的簿啊！咁但係就多啲動力畫啦。其實又拎埋揦埋過嚟，跟住之前咧仲買過呢隻咧，因為覺得佢字好滑，佢會寫住咩係 high quality paper， 買咗幾個 size， 跟住我今日去睇仲有另外一個 size， 買唔買埋咧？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，即係我中意有圈圈多啲咯。係磅性嘅就好似唔係好中意用。其實畫完一半都幾有成功感。睇下買埋個 size 啦。跟住呢隻簿咧，見到有黑色皮嘅，但黑色皮我覺得好似硬啲，你話其實一樣噶。跟住仲買咗呢個蘋果烏龍茶，佢有蘋果香味，但係就唔怕甜咯。可唔可以買下唇膏睇？其實個唇膏係咪得一隻色啊？因為我總之去到就係得2號色咯，倒轉得2號色咯，咁大支，睇緊視茶我都 OK 嘅咁樣咯。就今日